做咗10幾年嘅 trading 啦。咁跟住就都自己開個小食店啦。咁而家咧喺疫情之下咧，咁我做一啲嘅清潔同埋消毒工作嘅。咁我自己本身亦都係曾經係一個三高嘅人士啦。咁有血壓高啦，有糖尿病啦，同埋高膽固醇啦。咁但係就話我喺上一個禮拜我覆診完之後，我亦都正式踏入咗脫離咗三高啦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我已經喺冇食任何糖尿藥之下，3年裏邊我嘅血糖都係保持平穩同埋穩定嘅。咁醫生醫生好串啊！佢就話你唔係冇糖尿病，只不過話你而家係唔需要食藥啫。咁我諗下佢有講得好似有啲道理喎。我哋好多時咧都係身體個狀況咧都係睇個指數啦。我哋度啲指數出嚟嘅時候咧，咁啊可以反映到我哋身體嗰個情況係點樣啦。咁由我認識到健康產品之前，我自己嗰個身體情況咧係可以咁講係都幾差嘅。除咗三高之外咧，亦都係一個肥胖啦。咁肥胖亦都係引申到好多其他嘅問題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張相啊。當時喺呢張相嗰年嘅時候咧，我差唔多接近200磅啦。亦都有好多唔同身體狀況，亦都係出現咗出嚟啦。導致到咧我係需要去做一個通波仔嘅。嗰個身體嗰個情況咧都幾惡劣下。喺醫院又留醫咗好耐啦，直情係要入埋 ICU 啦。差唔多近死亡嘅邊緣咁樣啦。咁所以就話之後亦都咁好啦。咁我認識咗阿 Vanessa 之後咧，佢幫我亦都教導我，協助我由一個咁超重嘅人士啦，可以透過嗰個減肥嗰個 program 啦，可以收到身啦。亦都係一路咁 keep 住嗰個身體嗰個狀況，就一路咁改善啦。以前曾經用過好多唔同嘅健康產品啦。但係你話嗰個每個月嗰個開銷咧都幾昂貴下嘅，每個月差唔多咧要成4-5千蚊到啦。我認識咗艾多美之後咧，用佢好多嘅，尤其是呢個嘅苦瓜膠囊啦。喺呢3年裏邊咧，我係靠呢個苦瓜膠囊咧，一路可以唔需要食任何嘅糖尿藥嘅情況之下咧，就可以令到我嘅血糖好平穩同埋好穩定，亦都係一個正常嘅指數咯。點解苦瓜膠囊咁咧？因為佢有一個專利嗰個勝肽專利嗰個技術，有19項專利技術啦。嗰個苦瓜勝肽啦，令到我哋嗰個最接近人體嗰個血糖咧，令到我哋個細胞咧去吸收嗰營養咧係好穩定嘅。同埋佢裏邊有其他嘅唔同嘅成分啦，令到我哋尤其是喺我做嗰個減肥嗰個過程裏邊咧，苦瓜膠囊亦都幫到我哋好多㗎。另外就話最近咧，我喺最後一次參加嗰個減肥比賽嘅時候咧，我亦都係喺8日之內咧係靠用樂麗果汁啦，同埋話益生菌啦，可以喺8日之內咧，我哋減到我自己本身咧就減咗有13.2磅啦。其實就唔係話我自己本身有幾勁喎，其實喺我哋所有嘅參賽者超過有一半咧都可以減得到有成10磅以上嘅。就話因為我哋嗰個方法用得正確，同埋話我哋個產品係非常之有效，可以幫到我哋
頭先睇到嗰張相嘅話，嗰、個顯示嗰個身體嗰個器官年齡，好似頭先 Amber 所講咧，佢點樣去令到佢身體年齡喺好短時間嗰度去減翻低。其實呢個身體年齡咧53歲咧，係比我實際嗰個年齡咧係後生咗10歲嘅。咁即係話結果質同埋話我哋嗰個方法咧係非常之有效咯，可以令到我哋喺咁短嘅時間可以咧 keep 得到咧，同埋話可以幫得到我哋嗰個修身嗰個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。好。